繼續跟進鹹白單嘢嚇，咁而家咧佢威啦，連南華早報啊都報導下用英文報佢哋啦，唉犀利，睇下睇唔睇得明啊嚇？英文報章都報你啦，呢鋪真係紅出天際啦嚇！嗱，而家鹹白咧究竟會唔會攬晒啲嘢上身？咁而家咧從僅有一啲坊間有警察同鹹白在場嘅一啲照片咧，或者有埋河馬一齊嘅一啲合照啦。咁啊河馬係粒水嘅，咬底嘅，驚嘅河馬。咁佢始終驚嘅，但係你如果佢好似鹹伯80歲，我諗啊會發圍嘅。咁而鹹伯咧有幾幅相，例如我哋上次直播叉住腰啊，以至有一幅相就用手指住個警察嘅。咁而警察嗰邊咧好多幅相都係翹住手，亦都有一啲相咧明顯就係你衰斷正警察出現嘅嗰啲姿態啦。其實咧你衰斷正就唔使同你慢慢嘈嘅。返差館慢慢講唔會同你搞呢搞路噶啦。你總之要衰斷正嘅話，或者表證成立係嘛？咁警察好多啦，啲 Madam 啊嗰啲全部係翹住手啦，個頭惡高咁望住佢講嘢啦，以至係一臉鄙視咁樣對住鹹白，鹹白就繼續死撐用佢哋嗰啲河馬法律嚇。咁而家咧，因為佢就算冇噴到人啊。佢帶住一支殺蟲水喺個袋度咧，已經係可以鋤佢噶啦。如果真係要鋤的話，已經係犯咗罪噶啦。咁而家仲要佢噴到人嘛？就算佢噴唔到，佢撳咗掣噴，佢有3個層次啊，拎出嚟作勢嚇鬼冇噴到。OK， 呢個第一。第二拎出嚟噴唔中。OK， 呢個第二。第三就係拎出嚟噴中。然後第四就係噴中兼夾有明顯傷勢咁而家佢中第四，咁所以咧你都衰硬噶啦。